早晨，大家好，進一裝修，我係周生。今日同大家嚟到呢一個單位就係啟田村一個3至4人間2間房嘅裝修設計單位。OK， 咁樣就首先呢個位置啦，就會係主人房嚟嘅。咁樣就木廊間房啦，配合呢個隱形門啦。OK， 單位亦都係做好晒深層清潔㗎啦。好，入到嚟主人房啦。隱形門會有自帶油壓門鉸嘅。好，主人房就會係做咗一張4尺半嘅油壓床。咁啊，床下邊啦，亦都有好大嘅收納空間嘅。OK， 好，床頭啦，有正少少嘅位置，亦都做咗床頭櫃。好，旁邊就會係一個約4尺嘅到頂衣櫃，咁就有櫃桶啦。好，下邊就係掛衣區。好啦，跟住出嚟廳啦。好，咁廳嘅位置啱啱喺主人房嘅背脊啦，向廳就會係一個到頂嘅電視機櫃，咁就有2個玻璃格啦，係啦，放少少嘅飾物啊咁樣啦，一啲擺設啦。好，而喺另一邊嘅位置就會係一個到頂6尺半嘅獅字櫃，咁呢一個獅字櫃啦，喺上邊我哋都做咗2個嘅5金嘅掛衣架啦，係啦。好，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就會係一個冇腳座嘅儲物櫃，咁樣就方便擺篋啊，係啦，又或者呢一個機械人吸塵機自己翻屋企啊咁樣啦。OK， 好，跟住然之後啦，大門嘅位置旁邊就會係一個到頂嘅鞋櫃，咁啊有台面啦。OK， 木廊佢間呢一個第2間房，亦都係配合埋呢個隱形門嘅。好，咁樣就裏邊啦，就係一間小朋友房嚟嘅。咁不過小朋友而家仲細，咁所以遲啲先至做家私。OK， 隱形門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啱啱主人房旁邊就會係洗手間，咁樣就用呢一個 PD 門啦，即係趟接門啦。好，開門裏邊就會見到3趟磨砂玻璃嘅玉屏一套啦。咁然之後另一邊就會係一個到頂嘅上下鏡櫃，係啦，台面洗手盤啦。OK。好啦，然之後到廚房。好，咁呢個廚房咧就好實用嘅。OK， 廚房入到嚟，首先呢一邊就會係放雪櫃，然之後上面就係吊櫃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呢度就係放大型雞洗衣機，有台面，然之後有吊櫃，呢度做咗少少玻璃格。好，而另一邊就會係一個到頂嘅儲物櫃。OK， 咁亦都係有個台面嘅。好啦，而入到嚟啦。咁樣咧喺窗邊位置啦，我通常都會幫客人做呢一個煮食爐啦、抽油煙機咁樣啦。好，而另一邊啦，因為呢度咧有少少嘅水喉嘅，咁所以都做咗一個櫃去到做收埋啲水喉啦，有個台面咁樣放下嘢啦。好，啱啱煮食爐嘅旁邊就會係星盤啦，有大星盤。上邊嘅曲尺吊櫃，咁喺呢一個曲尺位置，咁都做咗一個大細門啦，咁樣就方便去攞嘢啦、擺嘢啦。先閂細門，再閂大門。OK。好啦，咁樣就呢一個單位油漆就鏟底批灰，咁然之後地下啦就係鋪呢一個200乘1000嘅長條木紋磚。好啦，今日多謝大家嘅收聽收睇，咁啊過2-3日就會有第4個起貨單位同大家繼續去分享少少嘅裝修設計。多謝大家，無中復不攬尾，拜拜。